就算冇發生呢件事，我諗我而家呢行我都會 keep 住做。講就咁講，但係實質其實純粹係想將你即係你個真人想 share 出去，俾大家都知你做雞嘅。咁如果我嗌下就會變咗老公。歡迎收睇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》，我係 Alison 侯家明。 Hello， 我係 Kman 李嘉亦敏。都再次有豆漿做我哋嘅嘉賓。 Hello，豆漿 Hello， Hello 你好啊！喺我哋正式入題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關注我哋健康好人生嘅唔同片段啦。我哋成個 YouTube channel 好多嘢睇㗎 ，subscribe 啦，OK，subscribe 啦。好嗱，我哋問翻豆漿一啲唔同嘅問題先啦。嗱，咁喺個行業入邊咧，我相信都有好多人都會想知道更加多嘅問題啦，但係咧我又想了解翻一啲關於豆漿你自己嘅經歷。我頭先都有請你嘅同意之後，我好開心你覺得 OK， 我哋可以重提呢一件嘅舊事，因為我希望即係透過你同大家講下你嘅經歷咧，可能睇住我哋呢一條片嘅某一啲觀眾朋友都可以攞翻少少嘅得着，或者有啲啟發。嗱，你都曾經喺好細個嘅時候，12、13歲有啲不愉快嘅經歷啦，當其時係俾人有冇話仲記得當下嘅感覺啊？定一話專登唔會去諗佢啊？而家就唔會專登去諗佢嘅，但係嗰陣我記得我老豆有講過話，我係喊咯，喊咗好耐。跟住之後報警，因為又好耐先捉到人，跟住之後我 keep 住喊到捉到人為止，跟住笑咗一下，之後就開始個人好似好神神化化咁，呢度驚下，嗰度驚下咁。去睇精神科，醫生就話食藥。咁睇心理醫生，個心理醫生就話唔好講咁多嘢，你都係食藥啦。咁就係啦。係佢叫你唔好講咁多，心理醫生咪好中意聽你講嘢咁啊？應該因為覺得可能我越講得多，我越撩翻嗰個唔開心嘅嘢出嚟。所以就話我驚你扮堅強。所以話你都係食藥算啦。係。咁食完藥其實到而家為止 keep 住都有食藥嘅，都冇乜特別咯。即係唔會突然間生氣咯。咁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問嘅話，我都唔會唔開心嘅。但係喺嗰次嘅經歷之前，你應該係冇性經驗㗎啦。冇啊，純粹係去飲酒，跟住之後俾人落咗藥，咁我自己唔飲得，跟住我啲 friend 就飲走咗，咁我瞓咗喺嗰度就俾人執走咗啦，就去百佳酒店嗰度開房啦，跟住總之我瞓醒就已經喺百佳酒店，就即刻打俾我阿哥啊，打俾我老豆咁樣幫手。要報警啊！點解細細個你唔知要報警啊嘛？報警你又唔識點講喎，又有咁多情緒自己都未處理得到，亦係啦都唔知道發生咩事，係啦可能當下又模糊啦，又記得好啲零碎嘅一啲片段。係啦，好多人都喺報警嘅過程入邊都有個恐懼，一嚟驚一定要話咗俾爹哋媽咪知，可能呢件事佢自己都未必想話俾人知嘅時候，變咗又要再講多好多次去落口供啊，等等等嗰個驚啊，嗰個憂慮啊，嗰種嘅焦慮嘅感覺咧，可能好多人都克服唔到，所以寧願收埋。當其時係你爸爸鼓勵你去報警嘅。我話要去報警嘅，但因為我想沖涼，即係我想洗乾淨佢。但我老豆話你千祈唔好洗，因為要留翻啲證據喺度。好醒啊，爸！係，好醒。經歷咗呢件事之後，幾耐先至對異性有翻個信任啊？因為你如果問話一直有冇克服過咧，其實我係冇克服過，即係我冇特登去理佢，所以我就算同其他男人搞嘢，我都唔會諗翻起嗰單嘢咯。所以冇乜特別。係，但係會唔會令到你之後有陰影？譬如話啲人唔係話掂到你嘅私密處，但係即係只不過可能手踭挨到你哋都覺得震一震，唔想俾人掂。尤其是喺蘭桂坊啊、諾士佛台呢啲地方咧，飲酒嘅地方，可能俾人掂一掂，尤其是異性掂一掂咧，我會起雞皮。但我會自己避咯，我又唔會鬧翻人哋嘅，實咁咯。呢件事其實對你即係之後啦，譬如你嘅人生嘅選擇啊，即係各方面啊，其實你覺得有冇影響啊？我覺得冇影響。就算冇發生呢件事，我諗我而家呢行我都會 keep 住做。點解咧？趁後生揾多啲錢，趁住有呢副身材，有呢個技術揾多啲錢。係。咁你有冇諗住話啊？我即係自己心目中做到某一個年齡或者某一個階段我就唔做啦，然後我會做其他嘢咧咁樣。我斷自己做到25歲。因為佢20歲已經係脫離咗呢個幼組，即係後生嗰批嘅啦嘛。即係我而家已經係唔後生嗰批嚟㗎啦嘛。咁
而家22歲，咁到過咗幾年25歲，咁我諗住話學下啲手工藝嘅嘢，咩手工梘啊、手工香薰嗰啲，自己拎出嚟賣咯。同埋你真係畫畫咧，其實我都 follow 豆漿嘅 IG 嘅咁樣樣。咁你啲畫係真係好有天分嘅喎。係有天分嘅，因為以前有學畫畫嘅，即係屋企都怪獸家長嗰啲咩彈琴啊、小提琴啊、畫畫嗰啲齊晒嘅。係。咁但係我都學到一半唔學，但係到大個咗，唔知因為啲情緒唔知邊度發出嚟，就靠畫畫去抒發出嚟。咁我又想問下喎，你又有冇考慮過有呢一個嘅前設之後轉行？譬如話有冇諗過拍 AV 咧？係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即係好似我唔賣相一樣，就係我覺得我身材唔靚，我唔想俾即係公開晒俾全世界咁樣睇。但係如果你俾錢，你就算入嚟叫雞，你唔可以影相噶嘛，因為除非我批准，咁我唔驚我個身材會流咗出去咯。即係你唔想留底。係啦。嗱，講到轉行啊，又或者係嗰個行業上面嘅發展啦，咁你有講過25歲就當係一個退休嘅適齡啦。咁但係你有講過揾錢嗱，我假設你話你一日最高紀錄嘅時候係賺到應該6位數字啦。係。嗰一下買咗啲咩呢？或者點樣去慶祝呢一個咁龐大嘅薪金咧？我覺得喺屋企就已經係一個慶祝嚟，係有得休息就已經 OK 啦。因為我唔中意出街，係我就算買可能家居嘢我都係上網買嗰啲。咁你最想賺到好多錢嘅時候做啲咩咧？以前賺到最多錢嘅時候，我想買樓咯。但係而家發現咗，原來屋企人有留屋企俾我嘅，咁我都唔使憂呢樣嘢。而家就係希望老咗可以唔使做，即係到60歲嘅時候，真係真正退休乜都唔使做嗰隻咯。係，咁你對於愛情有啲咩感覺嘅咧？其實冇乜特別大感覺。以前嘅話會覺得好浪漫，即係會我呢個分咗手，我即刻要揾下一個咁樣，要有人陪。係啦，但係我而家好似其實我自己一個都幾舒服。即係我男朋友一去返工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自己一個都好舒服下，我 enjoy 當下咯。都緊要嘅。喂，咁嗱，我又想問下，嗱，你見盡咁多男士啦，咁有啲又係有女朋友嘅，有啲有老婆嘅，咁你會唔會對男士冇乜期望或者冇咗個信心呢？如果第一眼係正常嘅話，第一句佢講嘢係正常就 OK 嘅，做到 friend 嘅，加埋聯絡方式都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一入嚟就已經斯斯縮縮會黑面嗰啲呢，就我會唔做佢生意咯，或者 keep 住黑翻佢面咁樣，即係等於下次唔好再嚟，即係變咗好似你係客咁樣。係啦。其實你而家喺社交平台上面都開始越嚟越多人關注你啦，多人識咗你啦，亦都見到你做多咗訪問啦，出咗好多個樣啦。會唔會都有啲身邊人對你有啲唔同嘅睇法，或者對你個態度唔同咗呢？其他真係好 friend 㗎，冇乜嘢講嘅。反而狗公園入面有個 uncle 啦，佢就早幾日先知道我係上咗 YouTube 咁樣，佢就一紮粗口轟炸我嘅，跟住佢就話：你做乜咁睇唔開啊？做乜要出樣啊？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就冇乜所謂，因為一開始呢個 page 出名係因為連登有單狼狗咬人事件。咁嗰個狼狗個主人就曾經係我 friend 嚟嘅，曾經一齊放狗，咁連累埋我都養狼狗，我都俾人鬧埋一份。咁到最尾澄清翻唔關我事啦。咁但係連登嗰度有好多我 Facebook 嗰啲 P 到好樣衰嘅相流咗出嚟，或者對方唔中意我嗰啲人影出嚟嘅相呢，即係個頭大啊，個身細，成個大頭針咁樣嗰啲。咁我嗰時本身諗住話澄清翻，我其實冇咁樣衰，我先至出樣嘅，但冇諗過個反應係都 OK。即係冇嗰陣時連登嗰啲相咁差咯。嗱，喺我哋譬如話睇今屆奧斯卡其中一部大電影啦，《Poor Things》Emma Stone 嘅表現入邊咧，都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性愛場面，就係佢做性工作者嘅時候，佢去發掘自己嘅身體嘅時候，都有好多不同嘅演繹，好多唔同嘅經歷，好多唔同令人哋反思嘅一啲場景嘅。你又有冇試過喺呢個嘅旅程當中咧，揾到自己一啲你之前唔認識嘅嘢啊？都冇，我淨係覺得入咗呢一行，我先發現原來女仔係可以咁得人驚。點樣為之咁得人驚？原來個心機係可以咁重。因為我以為個個女仔即係做得 friend 嘅，大家個性格都會同我一樣咁樣，唔會諗啲心機嘢。但我冇諗過，原來我會俾 friend 算計翻轉頭。
曾經試過點樣有啲咩嘅經歷呢？試過即係可能我同你加咗 IG 咁樣，跟住之後嗰個女仔就無啦啦將我 IG 啲相 post 咗上 group， 跟住就話其實豆漿咧係咁靚女嘅，你哋快啲揾佢啦。講就咁講，但係實質其實純粹係想將你啲即係你個真人相 share 出去，俾大家都知你做雞嘅，等人哋唱衰你咁樣。哦，咁會唔會係因為即係嗰個競爭性好大呢？定係同行嘅競爭性好大，定係點樣樣？其實我同佢應該係冇競爭，因為大家唔同路線，佢係好可愛嗰啲，即係嗲人嗰啲。咁我 exactly 係相反嘅啫，所以我唔知點解佢會當我係假想敵。冇嘅，即係 Melody 同埋 Kilomi 咁樣啫。即係大家都有唔同嘅粉絲們，大家都有唔同嘅萌粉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客就係要求你話，哇，我要你俾我好似有女朋友 feel 咁樣樣㗎？即係有冇啲咁仔細嘅要求㗎？有嘅，有啲咩要着黑絲啊，要着女僕衫啊，要女朋友 feel 嗰啲。其他女仔應該大部分都做到，不過都係嗰句我做唔到，我真係做唔到。或者要係扮要有高潮嘅，或者要扮呢個床叫嘅，要某種床叫，或者要嗌我個名嘅，咁有冇呢啲嘅咧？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傾偈咁樣講嘛，有啲話我想你嗌我做老公啊 BB 豬啊咁樣，咁人哋嗰啲可能係哎呀老公 BB 豬咁樣嗰啲，咁我唔係啊，把聲冇真係，咁如果我嗌下就會變咗老公，咁我唔想發生啲咁嘅事咯，大家可能即刻脫離咗嗰個當下，你做乜嘢咁？咁你會點處理咧？我會越嗌越大聲。即係可能嗌嗰時，我本身已經嗌得大聲嘅，咁就變咗咁就避免咗要嗌佢啲 BB 豬啊，扮聽唔到咯。因為佢都已經好沉醉喺嗰種佢好滿足到你啊嘅感覺嗰度啦，咁就唔需要再有其他嘅字眼啦。原來係咁。嚟緊對於自己有啲咩展望啊？咁我希望，因為近排同朋友開咗間水晶店，希望可以成功。好。祝你成功，係，多謝，祝你成功，多謝豆漿。有啲咩問題可以 email 俾我哋又得，或者係 WhatsApp 俾我哋都可以㗎。下集再見咯，拜拜。ETNet 健康網購登場啦！震撼迎新優惠，買滿100蚊即送你價值108嘅維他命 D3，有助提升抵抗力。優惠期有限，送完即止，即刻 click 入下面條 link 睇詳情啦！喂，睇完片唔好走住啊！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，陪大家追求健康，享受精彩人生。